翻嚟慈善八達通嘅時間，我係黃曉霞，係啊，咁啊，馮姑娘我就記得啦，呢套戲咧其實係資助或者捐助咧俾一啲弱能人士咧，關於佢洗牙嘅服務同埋牙醫嘅服務嘅。咁其實佢哋遇到一啲咩情況咧？其實我諗對殘疾人士嚟講咧，牙嗰個即係要求咧係好高嘅。咁但係咧，亦都因為佢嘅能力嘅情況啦，咁所以咧，佢哋牙齒健康咧，或者係護理咧，就相當之困難嘅。包括就係有陣時候，我哋普通人，我哋可能咧就會自己刷牙、受朗口啊，咁咧就保護翻我哋嘅牙齒，即係衞生啦。但係對佢哋嚟講咧，係相當之困難嘅。好多時候咧，佢哋因為即係唔係好中意刷牙嗰個感覺咧，佢哋唔肯擘大個口俾人哋去做一啲即係護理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候蛀牙爛牙咧係佢哋好 commonly 即係成日會發生嘅情況嘅。咁即係通常我哋普通人咧，就如果有爛牙、蛀牙，咁咪睇牙醫咯，好簡單嘅嘢嚟嘅啫。咁但係對我哋啲殘疾嘅朋友咧，其實好複雜嘅，因為佢哋去到一個陌生嘅地方，你要佢乖乖地瞓喺張凳嗰度，跟住擘大個口俾牙醫去做檢查咧，其實係一個好難嘅過程嚟嘅。好多時候因為佢哋好驚咧，你知啦，嗰間房係好似好凍噶嘛，再加埋咧聽到啲聲，聽到啲聲吱吱喳喳咧，佢哋好驚之下咧，因為個驚恐懼咧，令到佢哋咧可能有啲情緒行為出現嘅。咁好多時候都會出現個現況咧，就係啲即係普通啲私家牙科醫生咧，見到咁嘅情況，不如咁樣你帶出去冷靜下啦，或者係不如你再諗下，即係等佢安定咗之後先再入嚟啦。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佢哋咧係做唔到牙科嘅檢查或者係護理嘅。咁即係自不然咧，佢哋嘅口腔衛生比較差啦。咁所以咧，好影響到佢哋嘅即係食慾。即係食嘢，佢哋已經冇乜意欲啦，因為擺咗啲食物落個口嗰度，會感覺到牙痛啦。咁到最後咧，可能即係影響到佢哋嗰個健康情況啦。咁呢方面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即係同啲家長去傾個過程之中，佢哋最擔心就係牙齒護理嗰方面嘅問題。哦，因為而家其實咧喺機構入邊有幾多個即係服務對象係需要人特別護理佢嘅牙齒㗎？哇！你講我哋機構一定講山莊，淨係講山莊先啦。淨係山莊咧，起碼有70%嘅個案咧，即係會員咧都需要做牙齒護理嘅。山莊有幾多人度啊？而家山莊我而家有200人。哦，有70%都要特別有人照顧。係啊，因為你叫即係有啲比較叻啲嗰啲，佢哋係自己識刷牙啦。但係大部分咧都要我哋啲同事咧去做護理嘅。譬如每一朝咧，即係你睇山莊日記就知啦。每一朝我啲同事咧好似打仗啊，咁咧就會即係用好多唔同嘅方法氹佢哋啦，擘大口啦，俾我哋擺支牙刷落去啦。咁咧就就算係刷到牙都好啦，你叫佢點樣可以吐翻啲即係朗口水出嚟咧，都係已經有個困難。哇！原來係咁大學問，因為我嗰一次睇到個片段，我都覺得不簡單，因為有啲係未必行動即係方便啦，咁就要人哋幫佢朗口啦咁樣。咁有。而家政府好似有個計劃㗎，其實係有一啲私人嘅牙齒嘅中心係可以即係支援到3年嘅弱能人士嘅一啲服務嘅。咁呢個服務你又覺得可唔可以幫到手咧？一定可以幫到手，不過咧就杯水車薪啦。即係我係講緊，即係如果講殘疾人士喺香港咧有10幾萬，咁當中入邊我撇除咗有啲比較叻啲自己搞得掂咧，都有10萬8萬咧，其實係真係有需要咧，即係有啲專科嘅牙醫咧就可以幫到過佢哋嘅。咁但係即係而家我哋見到你話即係坊間入邊有服務係嘅，不過咧就即係啲家長會同我哋講翻啦，其實需要輪候嘅時間係好長嘅。大約幾耐啊？要輪候？嗱如果你嘅能力高少少咧，即係又唔使太多人去支援咧，就快啲，可能講緊幾個月嘅時間。但係如果有一啲真係講緊需要，譬如即係我哋其中一位主角啦、耀星啦咁嘅情況咧，需要好多人去協助嘅話咧，其實咧可能佢哋講緊起碼半年以上。要排嘅，咁所以如果你話真係講緊有牙痛啊或者蛀牙咁樣嘅情況嘅話咧，其實要等咁耐咧，對佢哋嚟講咧係相當之唔理想嘅。係啊，同埋睇牙唔係睇一次嘅喎，係啊，仲要繼續檢查嘅喎。係啊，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都發覺咧要帶佢哋，譬如有啲
即係肢體殘障嘅朋友咧，其實我哋係需要好多好多輔助嘅，無論車啦、人啦，即係就算佢屋企人話啊，我願意帶我個仔女去睇都好啦，其實淨係靠一個即係家人去照顧咧，其實做唔到嘅。好多時候咧都需要有好多唔同嘅朋友啦，包括就係我哋有陣時啲陪診啦，或者同事咧去協助先可以處理嘅。咁如果咁樣計個比例，即係譬如去睇個牙，咁要幾多人手比例咧？嗱睇有陣時候啲家長咧就覺得最困難咧就係講緊嗱我自己出啫，咁但係有陣時候咧，如果啲肢體殘障或者係加埋智障嘅話咧，好多時候咧都需要多一個同事咧去即係陪同佢一齊啦。再加埋咧就如果佢肢體殘障嘅話，你普通車搭唔到噶嘛。雖然而家有啲叫復康巴啊，或者係易達巴啊，車佢係咪？咁但係咧即係始終佢哋即係要租車過去睇咧。咁同埋咧，有陣時候我哋見到好多譬如牙科嘅地方咧，都唔係話可以係有啲易通達嘅，即係普通啲輪椅啊可以去入到去啊。咁嗰個成個過程之中咧，其實即係家長係要揀或者係要諗得好清楚，邊啲先係啱佢哋啲細路咯。咁所以對一啲尤其是講緊年紀比較大少少嘅家長咧，係好困難嘅。咁好多時候都需要人哋協助咯。係啊，同埋其實有啲診所我見牙醫嘅又唔係好大嘅環境，又未必推到輪椅嘅，係啦。咁呢個都係形成咗困難。其實我有間 NGO 嘅客人咧，佢本身係做復康巴嘅，咁但係就當然啦，佢嗰邊就要籌募一啲經費啦。可能都真係幫到手，係啊咁樣咯。咁阿 Wallace，你有冇信心去籌呢200萬咧？聽講係200萬嚟嘅喎，係啦。咁呢個分佈究竟係點計算嘅咧？係啊。其實我哋都係按住即係我哋嗰個場次去計算嘅，即係我哋預算咧，我哋可以做到300場嘅播放。咁跟住咧就係攞200萬咧擺翻落去嗰個嘅基金裏邊。咁呢個而家暫時啦，我哋由8月11號到而家咧，大概半年嘅時間咧，我哋嘅大概我哋收到嘅即係嘅片酬咧，就大概而家有100萬嘅，即係我哋嗰個票房100萬啦已經。咁扣佢除成本之後咧，大概有50萬到，我哋係可以擺到落去咧依個嘅 pool 入邊。咁我哋其實我覺得個情況係幾理想嘅，因為咧我哋而家個入座率 keep 住係80%啦。咁同埋我哋咧滾動緊好多唔同嘅即係機構啊，甚至而家之前好多係社福界嘅，咁而家有教育界啦，亦都有商界嘅朋友支持啦。咁其實咧我哋覺得而家我哋慢慢一步步做嘅時候咧，只要拉長嗰個播放期咧，咁我哋其實一步步就可以做到。咁我諗其實大家嚟到戲院睇嘅時候會知道咧，我哋會先播放咗一個咧關於即係牙科即係智障人士牙科嘅短片先。咁讓大家知道其實成個計劃咧，除咗係睇戲之外咧，其實係做緊一個嘅慈善嘅服務嘅招募。咁我哋都成日都會睇一樣嘢，就係咧，我哋好希望咧，藉着即係今次啊耀星啊啟豐啊佢哋自己一個演員嘅身份，去賺取翻一個咧佢哋一個好基本嘅權利，就係一個即係睇牙嘅權利。我諗呢個都係我哋成個山莊日記好想達至嘅目標。我哋有一句口號嘅，我哋不求同情，不是憐憫，我只係希望咧得到一個生而為人嘅平等對待。咁我諗今次都係一樣啦，即係其實佢哋付出努力啦，佢哋嚟借票啦，佢哋一齊去喺個過程裏邊去參與啦。咁而咧亦都可以希望啦達至一個社會嘅目標。咁講200萬唔係好多啫，真係唔係好多，唔係好多嘅啫。係啊，我自己都係頭一次知道，真係好即係好學識淺薄。我唔知道原來佢哋係需要牙嘅服務咯。咁嗰次我都記唔記得阿馮姑娘，我即場係 WhatsApp 咗馮姑娘，我話哇你好勇敢啊，竟然可以講呢一啲可能少為人知嘅一啲社會問題出嚟咯。係啊，咁樣。係啊，即係而家我自己落去山莊嗰陣時候咧，佢哋都好自豪咧，就係自己。喂，我其實係為咗我哋牙科服務嗰套戲係籌緊錢嘅，即係其實佢哋都有嗰個擁有感啊，佢覺得佢自己可以做到啲嘢，呢個都真係講緊佢哋，即係見到佢哋嘅轉變，同埋佢哋覺得佢哋自己係可以為咗佢哋自己去爭取一啲福利咯。所以我覺得唔係200萬啦，Wallace，我哋不如講大啲，可能要1倍嘅，即係400萬嘅目標啦，係啦。咁我哋再睇下呢3年嘅未來發展咧，我哋可以籌到幾多錢啦？係啦，咁轉頭翻嚟再慈善八達通嘅時間。